個圈1年 max 年半我都講要投機，淨係投機啊，你就單獨去處理，你2年應該變正 EV 嘅 pro 嘅，正 EV 係 pro 啦，係咪？睇正越多越好啦。咁呢個已經成個 research 圈我哋嘅嘢啦，譬如生活圈啦，即係一齊去 gather 啊呢啲，咁即係呢啲係包埋啦，呢份用譬如彭博 training 啊，咁硬單段啦就嚟緊我哋嘅重中之重啦，咁我哋會因為佢風險實在降低咗，而個回報一樣嘅情況下，你話想啦，你做一個收息項目有11，你做個收租項目有15，跟住你就人會變咗選擇啦，即係你係咪要諗我要 all in 擺個股票做，然後而家得8%，可能即係呢一年或者好勁嘅35，但係你冇個風險唔同，咁呢個比咧又好似已經將佢嘅 best time 都對抗到，咁我係咪擺咁多喺股票咧？即係你有選擇定咗，咁所以咧呢個係幾懶人啦，我覺得咁啊就我嘅創投經驗咧最少嘅，佢3個好多其實。即係連阿袁生都多我，你知唔知？所以佢哋嘅創投你咩同佢話各有各好唔同嘅策略嘅，我就乜都要我睇數字啫嚇，又穩陣又有數字，即係咁啊最好啦。跟住咧，你哋會收到個 email 啦，咗之後會係即係會係叫大家即係 join 呢個 Discord 啦。多謝阿梁叫我飲水啊。咁啊會有呢個 Discord 啦，咁就入邊會有同我討論添。咁所以應該有晒所有我可以有嘅嘢啦，都 share 晒出嚟啦。OK，咁我答第一問題先啦。咁Charles 就問點樣？其實喺呢個嘅呢個 QR code 就係我哋而家即刻影張相啦，不如係啦，呢個 QR code，sorry，呢個 QR code 就係付費嗰個啦。咁你 check 下啦，係咪減咗價嗰個？即係唔係6440，1年係5440。咁下年咧自動咧就係半價噶啦，唔使你做咁多嘢，除非特登就係 click unsubscribe 咁我就停咗啦。咁所以你用一年覺得唔舒服，咁冇辦法係一個交換嚟噶嘛，即係一個環境嚟，唔係話係咯，即係你覺得有咁嘅續流咯。你而家唔試第一年咁你都或者試用完覺得唔對路喎，咁你用 Max 嘅都有自我 Max 嘅配套，但係見到係個分別好大啦，即係我全力擺晒去 leverage 我嘅 team 功課 network 即係資源，咁啊大家亦都 who knows 可能你俾 project 我咧係嘛，跟住可能我揾你做mortgage 收息咁樣，我哋都好多 demand 想要做嘢嚟。咁嚟緊咧就有個 MP 公司咁嘢嘛，咁其實咧有2個唔知點解突然間冇覆我哋啦，咁我哋都揾咗成個郵輪嘅 trip 啦，咁我哋有2個位喎，咁你準備收 email 咧去，我哋會喺翻 list 繼續揀，會準備收兩 email，咁我哋會 interview 翻你哋，補翻嗰2個位置，咁我哋正式開始啦，因為咧我而家完咗圖咧，我就要睇3個嘅物業，就係去做頭先嗰單呢單嗰間廠圖呢單嘢，number 2嘅第2，咁呢單嘢好快㗎，9個月㗎咋，啱晒，咁你要槓桿出嚟就當然等多3-4個月，即係我唔知個租務環境幾時都出，但係我哋唔會俾時間等，我哋呢個千金唔得就1800、1700冇所謂啫，當我 record 佢 refine 到呢個時，我就褪呢個錢出嚟。咁但係即係就會擺落嗰個公司入邊，咁啊年底我哋出 dividend，咁1年為期，因為我哋唔敢 guarantee 做第2年。如果做第2年咧，你哋全部而家記得就會做總錢。第2年咧，我會開多5粒種子出嚟，或者10粒。點解我哋有信心啦？因為都即係我哋都話請一個人去貨呢件事，咁已經蝕咗啦已經。咁但係如果得嘅，let's say 去到20-30人啦，咁應該就可以俾你罰翻落嚟。我哋願意 year 3先至開始有翻啲正嘅回報，但係 meanwhile 都能夠夾到錢買嘅。譬如而家有間有200萬，有另一間200萬一齊懟落去咁，可以揾多啲咯。咁最緊要高嘅俾大家啦。OK， 咁啊問題係你等我哋 email send 俾你得㗎啦，阿姨係啦，你等我哋 email send 俾你，咁你就會 join 啲財啦。即係條件適合啊 ，no sound。哇！我喂有3個爆添喎，爆，唔係一路爆嘅 ，test 有3㗎。300K 咩幣啊 ？In January 淨係 January， 多謝你。如果多謝我，多謝翻你啦，係啦。其實我成日都講點解我會教晒咧，因為最尾係你得嘅，你要用咧係好難嘅，唔係就咁教完之後仲要睇咗長期嘅正 EV，唔係短期，好多心理嘅狀態啦。所以我覺得心態係你哋喺今日嘅畢業之後唔係完成嘅。畢業咧係如果對個學員講咧，畢業係你成個嘅轉型嘅 day one。你之後咧用咗啲新嘅方法，即係等於我教咗方法要做即係要做我幫你整骨，但係之後教啲方法咧要去做 rehab 嘅 ，OK， 要做鞏固基建嘅。咁呢個係你之後嚟緊要訓練。咁你嘅基建咧，你個 emotion 係你情緒、你嘅策略、你操盤嘅心態、你投資嗰個嘅方法，完全你應得㗎啦，係咪先？咁但係你買啲咩？我想知。因為2026選股名單係裝咗7萬每日2月28號停啦，應該3月我哋就會出㗎啦。其實逢親我哋年頭都有個咁選股名單，就變咗我哋正選副選股名單咧，我哋就用嚟做一個核心，即係嗰個嘅參考。但係如果你話係咪即係譬如你而家 mentor program 或者一路有 live 嘅，我都會講到成個 list 嘅。咁所以冇所謂。咁所以因為你自己識揾嘅，不過最尾我會揀咗我自己，即係你有30隻咁揀邊8隻10隻咧，咁個個都少少唔同嘛。好啦 ，Ken Bear 就問啦，呢個係問深圳我少少唔熟啊，德興好熟係啦。未來 ask 係咪需要用深圳嘅樓價 ASA 係咩？係咪需要睇深圳樓價睇翻香港嘅樓市？我覺得暫時都仲係獨立嘅，我會覺得分開睇先。但係我會用中國嘅經濟去 influence 到香港嘅樓市。但係佢點講咧？我覺得譬如我病咁啦，我有個 virus 入咗我度，或者有個 flu 入咗我度，然後呢個就係中國經濟啦。OK， 咁咧我嘅 symptoms 咧就係有咳或者流鼻水，或者我啲同事屙嘔會高過唔同。咁我就唔會用深圳同埋香港咧就用啲 symptoms，我就會用我屙嘔，所以我一定會咳，就會咁樣咯。但係如果我病咧，就一定有呢啲嘅症狀。所以如果個經濟係好翻咧，應該啲城市咧大概都會發生復甦嘅現象。而嗰個經濟咧，我講一次，而家唔係睇 GDP 啊，要睇通脹翻嚟咧，就代表通脹代表人肯使錢先有通脹啊。人肯使錢啊，而出幾多招啊，5萬億9兆都冇用㗎，係谷 GDP 㗎咋。OK， 咁而家好快有着落㗎啦。希望咧呢個着落嘅時候咧，美國唔會搞一鑊紅市俾你睇咧，咁就好啲，但係應該會㗎啦。好，師傅學生未借有錢買樓又唔錯，今日就要重問，因為我係頭先嗰啲咧係俾你有經驗或者 end up，因為我講晒啦嘛，咁所以咧你如果回想翻第一次借錢都好多，我覺得你 miss 咗係啲文件嘅細節嗰啲位，你其實大嘅方有晒，但係你去到嗰位咧下圖講呢個一個雙數嘅經紀做 mortgage，雙數經紀運樓，咁同埋你之後就睇你自己文唔識㗎啦，即係揾樓或者賣樓啦。點樣對沖租客自殺咁快我哋試過啊？嗱，對沖唔到嘅喎，真係我唔識評論，大家一齊評論下呢個一直咁好嘅問題，真係我都唔識點樣嗱。我有2樣嘢想講啦，第一就係如果你做一般嘅 fact check， 佢係財務穩健，佢係有份工，嗰份工做咗10年即4年，跟住你再 fact check 埋佢使費，銀行佢俾你睇銀行，即係你可以 fact check 佢之前租金加埋一齊，即係佢冇估計嘅癖好，有冇交啲唔交啲，本身係正正常常，個財務亦都最健康，佢可以少咗個風險，即係你咪對沖係防止咯，我防止唔到佢其他原因去再即係佢嗰個變咗做即係變咗自殺啦係啦。咁另外一個就變咗有一個經驗咧就係另外啦，有經驗就係啱啱有個租客，我都同之前嘅學生講，不過冇同新學生講啦，就啱啱我香港個單位嗰個租客咧個經紀就好心就嚟想去睇下咧，就見到租客哇越嚟越瘦又剩，佢就好勁喎，佢覺得佢生癌，跟住同我講不如咧佢覺得生癌，跟住同我講係點咧？
唔記得咗啦。我冇接受㗎，不過佢同我講係佢問佢結果即係生癌，跟住佢話唔緊要，我都醫緊嘅咁樣，跟住咧佢就同佢講係唔續租定點樣，總之最尾佢仲要佢賠，唔知點樣諗到方法仲要賠1個月嘅，我記嘅，唔單止趕走咗佢，喺佢有事之前趕咗佢，仲要賠1個月。嗱呢個指控就係我唔知係你按錢嚟講咧，經紀冇做錯嘅，但係最後咧我真係過唔到自己關，即係最後咧我又驚佢喺呢度過身咁，呢啲唔會知係即係有啲咁嘅嘢，我最後咧我唔使佢道歉，我仲貼翻俾佢啊，我仲貼翻個半月到俾佢，又想即係佢話去深圳醫嘛，咁啊貼翻俾佢，我結果佢都唔講佢深圳醫定係香港人，佢就咁講，咁最尾佢自己走咗啦，佢就冇攞個半月錢咯。咁你話啱，即係攞埋佢嘅1個月，即係我唔識判斷咯，你明唔明啊？呢啲你要睇錢咁，你啱晒嘅，但係係咪爭咗1個幾月嘅租金？我俾埋你啦，不如你咁慘係咪先？即係我一個唔覺意減下租睇翻度啦，即係係唔係話一啲我啲一層樓就租出去，嗰個係身家性命財產，係咪可以佢做到我又唔知，但係我做到啊嘛，即係呢啲我又唔肯定要佢咁盡咯，係啦。嗰個9點鐘、3點、9點鐘咧係唔使參加課程都有得 join 嘅升級版嚟㗎嘛，咁我就會講答案，即係講 execution 會做乜 A3、4、6、7呢個課程同特別 management program 咧，課程一直教你去做到升級版嘅嘢，你自己都識做呢啲答案出嚟，自己識研究出嚟，係咪 ？management program 咧就持續教你，同埋 share 晒所有嘅 network、身家性命財產同堂上俾你嗰個嘅 share 加咗持續去教，明唔明分別啊？咁所以如果你咁樣揀咧，我係揀 management program 啦，因為你自己做到晒嘛。咁3點、9點係個報告咯，即係1個月係幾錢100蚊、9蚊係啦，咁你咪即係有嗰個報告咯，即係有個今日做乜咁樣咯，係啦，而且你試用咗先再決定個第二隻好唔同嘅。即係唔係同一件事嚟嘅，係啦，即係3點、9點係唔需要上堂都裝到嘅，升級版即係個答案。management program 係頭先所有嘢係用嚟學嘢嘅，同埋持續發展去 share 嘅。大家明唔明白啊？我哋簡單先清楚啊，即係公開啦就係任何人都聽到啦。入1級咧就升級版啦，就唔需要有任何投資 knowledge 或者唔需要有 same knowledge 咧。我講俾你聽會做乜？咁都係危險嘅，因為你唔知你而家知嘢嘛。咁升級版你有好多人同諗法，都係半公開嘅。咁你就係呢個嘅課程啦。課程就係進入學完啦，學完有咗資格咧，先至可以 join management program，因為入邊講嘅持續進修啊，一啲嘅理念啊，一啲研究部嘅分享啊，當你研究一齊做功課嘅，因為我會㗎，我俾功課你，你幫我做翻功課，途中你學到嘢我俾，即係然之後係僱主關係係師徒關係啫嘛，跟住再 share 啦個成個 level 啦，呢個係 management program 咯。咁所以咧冇咗個課程咧。management program 冇可能發生嘅，因為大家講嘢都唔同，係咪？所以你就諗下升級版同 management program 咧嘅人入邊係完全唔同嘅，係完全再 filter 到，而家咪係 filter 咗咯，係咪？我一路唔講，我哋上堂先講 management program。參加咗 management program 咧，即係你個特質就唔係 read only 㗎啦，你係 all access 㗎啦，無敵 all access 冇考 management two 嘅冇其他㗎，係啦，我諗我上船識得太多堂嘢咧，即係即刻就去翻以前少少啲狀態。你而家仲可以試㗎，如果你而家未 join 咧，你其實仲可以試嘅。咁我已經叫咗 CSS 再 send 一個試用嘅資格俾大家。但係如果你嘅 management program 咧，你就唔係嗰個資格就唔試用啦，你就見到你留言啦，周圍走咁啦已經。50萬港紙嘅樓價咩事啊？50萬港幣你冇啦，首先呢個係咪供咗乾，即係淨係首期啊？首期都唔得啦。50萬港幣，美金係咪？你講緊頭先圖，美金係咪啊？G80號仔好耐冇好耐冇見到係咪啊？稅務安排咧，我可以呢啲咧係side 嘢嚟嘅，咁所以咧我可以喺嚟緊 management program 嗰啲 workshop 啊，同大家講，唔係淨係加大嘅，整體嚟講都差唔多。不過你諗翻咧，如果要有 capital gain 嘅地方咧，加大好平，最好係12%，英國你點樣俾到20幾，同埋都有少少可以啲稅務可以左避右避到嘅嚇。但係係啦，有機會你中意我哋開個 workshop 講，因為我唔係專家，我唔想將 taxation 擺喺個課程入邊。講少少得嘅，考慮緊買香係啦，頭先登聽我問啦，係咪擔心前途？頭先講咗啦，係希望有最緊要大陸有冇分通脹啦，環球係咪健康啦？環球啊，咁香港人口係咪正增長？而記住唔好淨係睇流失，因為有人換入嚟，咁而家換咗嗰班人咧係想點先？跟住其他都睇數據得㗎啦。Hello，Bonnie，CC Test 小冰冰，少冰。好，咁我哋咧就嚟呢個，希望大家 management program 見到大家啦。呢個都係最後我先至做一個 promotion 咁樣同大家講一講啊。交曲啊，第二已經就永久半價啦。希望 management program 嗰度再續未了完咯嚟嚇。OK，咁其他都會嘅。咁我哋一有 live 嘅通知或者去到城市咧，我會通知大家㗎。咁最近嗰次應該到22號喺香港。其實咪應該咧4月、5月、5月4、5月7我去新加坡同吉隆坡係第一決定嘅，因為我順便去台灣打牌。咁10月22就香港。咁呢個咧每次都係輸嘅。啱啱去倫敦咧，我計埋機票都係負10萬蚊港幣嘅。但冇所謂，因為我啱啱上去樓上斟茶，我成個雪櫃都係磁石，就因為多得大家有翻幾多補助到啦。我去上堂，你有5個6個 join management program 補咗一半，咁我可以去旅行喎，係嘛？咁我4月5月咧就係順便咧半做嘢 claim 埋公數，就同我老婆慶祝結婚週年嘅，我就揀咗吉隆坡、經吉隆坡同新加坡。6月22咧就唔係去玩嘅，一定係香港，唔係你都斬死啦，90%嘅台喺香港，我哋一定要香港 book 咗個大場㗎啦，1000嘅人㗎啦。咁所以你會收到 email，呢啲你一定有嘅 max， 呢啲即係否則嚟講就等我通知，我去你嘅地方通知你。OK， 好啦，今次就講我個基金經理 SOP 有咩用啊？你聽到 SOP 之後咧，你會知道嗰個曝光點選擇。我哋平時睇乜嘢去做到 down to 最後嘅決定，因為好多嘢咧都係 down to 嗰一日要睇乜嘢，做唔做買啊賣啦 no action 啦。我哋都同大家講晒。而家我哋咧喺控制我哋個倉，我都講次啦。我哋嘅虛擬作咧係直接控制我嘅 IBC 啲倉。黎仔啊，黎仔即係拍片嗰個啊，黎仔啊，路飛啊，同埋德興3個咧就係實質幫我做操作嘅。咁由 head 住佢徐德興啦，就係袁生係啦，就係嗰個點翻 head，原先係德興嚟嘅。咁德興就升華同我做頭先嗰啲，變咗做同我做嗰啲並肩作戰嘅 project 啊，嗰啲post 嗰啲嘢咧，好多嘢搞㗎，真係好多嘢，喐下要飛啊，有乜嘢啊？咁咧啱我哋拍咗版，仲要簽咗一間香港嘅大學去研發。咁我哋 Raise Capital 啱 join 咗佢做一啲，因為講得你應該做 3D printing 嘅人體嘅骨骼。咁佢係比德國咧平，我諗即係2折。咁我哋個 valuation 又正，入幾百萬，咁買到呢啲 percentage 試下。咁所以呢啲佢就會幫我飛嚟飛去做一啲嘅示範。有間香港嘅村屋好似好高風險啦，呢啲又唔敢 share 住啦。我哋有消息同大家講。咁佢哋咧呢個團隊咧做完虛擬咗咧就禮手咧就幫我 log in 咧去我 IB 做晒我真嘅倉㗎啦，德興做開啦嚇。咁所以咧大家知道，咁佢哋流程點會拍板㗎嘛？係嘛？我冇翻到 say 我都有部分 say 啦，大家要開會。咁呢個咧就令到你本身個倉咧佢有一個嘅諗法或者一個規矩咯。咁
對再盤咧都講過啦，再盤咧其實係將你有簡單講，將你有嘅資源點樣去分配到有一個適當嘅回報，用最低風險用到最高回報，一個性價比嚇。咁所以咧呢個咧最理想嘅承擔嘅風險而利潤最大。咁你係相對嘅風險係相對低風險有相對高嘅利潤。OK， 如果唔係嘅，點解我哋做第啲咧？我做一個必半年 S&P 啦，你抌咗幾多風險落去啊？有幾多回報啊？我你手整個白金、巴金、platinum、黃金、白銀乜都升嘅，你諗翻轉頭啦，牛三咪就係咁咩？下次牛三你有冇再安股票啊？係嘛？喂，股票升喎，你唔係有升破新高，你淨係諗住回報，你都望住風險係啦。你而家又要再諗啦，有乜嘢？你諗定先，啲嘢再跌嘅話，如果我咪話會啊，啲嘢如果再跌，你係一粒資金，你會去邊度？你會走去邊度？邊啲係平？係咪？答案就係石油、外匯、美債。我唔知會升啊，但係你要答呢個問題嘅答案就係咁啊嘛，係咪？咁你要知又要攞住先知啊，就係1,800蚊 out 咗2年半嘅黃金，你唔諗下嗰時嘅黃金，再盤咧就係咁咯。點樣佔用最大化你嘅1蚊回報，最小化個風險係相對，唔係冇風險啊，唔係冇風險，唔係勁回報啊，最大相對。OK，咁我哋咧就每一日要做嘢咧，其實就唔係淨係股票啦，環球市場，所以就要環球市場分析資金流去邊度，點樣做資產配置，然後最尾就制定買賣策略。OK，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每一日咧就係制定買賣策略呢一 part 啦。OK，我哋知牛三噶啦，我哋知黃金噶啦，我哋譬如今日啦。我技術分析、基本分析咧，我覺得 S&P 玩完啦 ，OK， 冇位俾你去 maximize 到個風險回報俾 ，OK， 有回報啊，你風險好大，你明唔明啊 ？OK， 咁你話技術分析咧，我覺得 S&P 有得上再上嘅，但唔知會跌咗再上定即係上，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嘅視野。跟住咧10號我哋會 house view 嘛，會同大家一齊講呢啲嘢啦。OK， 咁黃金啦，黃金已經達成咗佢牛三任務，去到5000咩、7000咩、8,000咩，而家5000已經完成晒㗎啦，超晒標啦，咁3000幾多可以啦已經。喂，咁你就準備佢會跌喎，會喎，唔係而家會，即係將會跌喎。OK，咁你就諗你嘅息嘅資產配置，呢個一早知啊，唔係嗰日先知啊。咁我哋嗰日嚟要執行啦，黃金真係揀咗我要減啦，嗰啲啊，買賣策略。所以一切嘢就睇翻啲骨幹圖，而家就係講每日更新嘅日元資金流啊，今日講 SOP 啊，IB 操作、CFD 操作呢啲咯。OK。好啦，首先我哋係朝頭早睇下新聞，冇嘢做嘅。大家做翻佢要做 content 啊嘛，做 CJ 做 PowerPoint 啊嘛，要照做。跟住點解咧？你揀嘅就你要9點半做完，10點做完，11點做完。咁然後咧，你賣咗陰燭之後除咗上嚟，你咪好抌心口啊。陽燭買咗之後借機落翻嚟，又抌心口啦。所以咧，我哋慣咗喺近乎咧嗰個嘅收市先做。而家就 blessing in disguise，因為疫情緣故啦，大家四散，我係俾佢食，我又焗住，因為我原先係好唔敢啊，冇人買，好唔敢咧，同事唔翻工，即係有咗我辦個策略，我辦好文實係 micro manager。咁疫情冇辦法啦，原來咧 hybrid 翻工係咁正。喂，我幫大家，我睇下先，我哋將會聽住啊，我將會 hire research team analyst。呢一個工作咧，其他冇咁開，呢個工作有200幾份 CV嘅。我同你講咗先啊 ，OK？ 咁我都唔係完一日，唔係唯一有，但係真係我哋會因為 mentor program 或者啦 finance 咧係優先處理。點解啊？因為我哋唔使有3個 training 噶嘛，你即刻落地一齊 input 係啦。咁你就知道呢啲咩？你 depends 你睇咗咩崗位啦。咁啊，如果要嚟操盤咧，真係 training 啦。咁你可能做下 content 先啦。呢個一定係㗎。咁你真係俾我知道你心態得到咧，我就會調你去嗰個幫手做虛作嗰邊嘅。講定先，所以你 check 定 CJ，一有條 link 啊，唔係啊，我一定出 CJ，因為當時一出就 apply 200幾份，一定200幾份係啦。開翻嚟先 ，OK？ 咁睇有冇興趣啦？但係我直情叫你辭職啦，不如喺做員工㗎啦，有旅行有雪櫃有得食。好啦，咁佢哋再食個 lunch 翻嚟啦，咁咧佢哋就即刻1點鐘到啦，就研究一紮嘢，去到咧2點半要俾我哋或者俾得聽或者我啦，而家送香港美國啦。咁我哋咧就因為我哋而家 COVID 頭先 hybrid 啦，有人喺英國，有人喺香港，我哋任何嘅事咧都 manage 到嘅，一係加拿大。咁所以咧升級版咪咁大你明咯，係咪？咁你就 be part of 我哋，你當啦，就算你唔係請佢哋啦，你當你 be part of 我哋員工，你1點鐘翻嚟咧，佢就同你解釋，呢個路飛或者明仔同你解釋，我哋1點鐘翻嚟 ，OK？ 你而家就要開始做研究，2點半要 propose 你嘅 net position，OK？ 如果股票啊，OK？ 好啦，就係咁啦。要 propose 俾佢聽，先會聽。咁咧就話港股1.6%，我而家覺得太少，要加到10%。美股20%要減到15%，如此類推。商品係咪黃金大陰燭？我都係就減啦，咁減到少少曝光咁如此類推。咁點樣做到呢個 decision 咧？你唔好睇單獨資產，唔好睇黃金，唔好睇唔好睇買乜嘢，唔好睇騰訊，唔好睇 Apple。你要做咩？你要睇資金流啊嘛。頭先嗰度講咗，你1點鐘翻嚟到2點半前咧要決定睇咗 DXY 先。呢個我教過啦，我重新再講。譬如話 DXY 而家嚟啦 ，DXY 升緊喎。升緊點解咧？DXY 升緊2樣嘢啫，3樣啦，一經濟好啦，一係炒價值啦，一係炒通脹啦，係咪？咁所以 DXY 就算好啦。咁如果通脹升咧，同埋嗰個嘅開始後生，諗錯字先。你睇邊個後生？如果通脹帶動美金升，同埋咧經濟或者加息啦，即係加息嘅經濟好啦，或者減唔到息，變相加息，即係經濟冇之前咁差啦，都係美金升啊嘛。兩者咧係唔同嘅。經濟資產嗰隻美金升咧，股市會升嘅。係通脹資產嘅美金升咧，股市唔一定升。某啲板塊會升，某啲板塊急跌嘅。喂，嗰個難玩啲。好啦，今日嘅情況咧，美金彈緊啫，美金彈緊啫。我覺得而家 as right now 剩翻一日時間，係炒緊第一聯儲局減唔到息。喂，減唔到息嘅話咧，有兩個人啦，減唔到息係喂經濟都唔錯，減唔到息冇問題啊，咪升咪升咯。喂，減唔到息，美金息減，因為減唔到息，減唔到息因為喂大佬唔知喎，非農數據嚟緊，聽日大鑊死咯，就投資 S&P 跌嘅，明白？所以你冇 S&P 識睇 DXY 先，你有第一個嘅陣容。有時解鎖版咧，你一聽明咧，我由頭再講咧，啲資金流咧就係用4分鐘講翻我而家講嘅。我而家講耐啲，4分鐘講快啲啦 ，OK？ 咁你再睇翻 S&P 陰燭喎，喺嗰日嚟講，美金升，你見到通脹數據升，你知道就數據嚟緊 exactly 而家嘅現象啊。嗱呢個筆記咧唔係而家㗎，係23年嘅，當日就陰燭，咁你話啦，即係要炒加息或者減唔到息啦，所以美金升。而呢隻美金升咧係覺得經濟支撐唔到，當日 S&P 跌嘅，咁你就有息落啦。咦，你有息就升嘅 S&P 陰燭跌咧係半走資咯，係有唔好消息，經濟冇咁好而跌嘅。咁至於啦，美股嘅倉減唔減倉咧，就視乎 S&P 技術分析有冇觸發到一啲嘅現金信號啦、追跡信號啦。咁呢個你可以睇埋啦，即係再睇日元啦。日元當然啦，我哋睇呢個嘅DXY 除 USD、JPY 啦。咁我哋咧大概咧就得出埋一個幾肯定結果，環球股市咧係咪都洗緊牌就咁知啦。好啦，順便再睇埋黃金。咁黃金嘅當時咧就升緊，當呢個拋盤時話就升緊最千九嘅，就升緊嘅。咁你就成個股市齊啲咯，次咧一路縮窄個範圍，由你乜都唔知，一路知啲，得翻呢個行情啦。嗰陣時咧就係炒加息。美金升，經濟未必資產到，啲錢仲喺度喎，係咪當咗避險咯？咪攞黃金咯，係嘛？如果日元都升嘅話咧，黃金未必升㗎。如果日元都走強咧，黃金未必升。我就得出個結果。今日咧嗱，而家美股時間講美股啦。今日咧美股都係 follow 減少少啦。咁可能呢個咧就係我要做，就係因為個大圍嘅不可控制嘅風險，系統性風險咧令我要個倉縮啊。呢個 case 咧
就話個結論就係兩點話聽，我覺得大市唔好對路，用個 position 縮翻去避咗一啲風險，去 offset 咗風險，個資金 offset 風險，跟住咧沽邊隻都冇所謂，我沽硬嘢㗎啦。呢個就係即係兩點就係呢啲 decision，你就 propose 出嚟，俾我得傾去決定。喂，我話咁樣 sell 隻，好啦，咁就揾5%或者我哋通常會5%，25可能減到12.5咁樣，咁啊揾10%或者至12%，冇咁準㗎，揾10%嘅 propose 3.8%，咁呢就係兩點會決定。喂，我試下今日啦，好，我哋食完飯翻嚟，我睇今日咯，多啲先。嗱呢個意思啊，如果 interview 你咧，真係如果 interview 到你係答得出咧，都加分嘅其實啊。我用邊個 email 咧？睇下先，應該我呢個 email 去 join 個 package。你發唔發現咧 ，training 越嚟越少嘢，明明 join 咗有啲咩無啦啦有冇消息圖咁樣。OK， 好，食完飯啦，翻嚟啦，開心啦，可以做嘢啦，咁樣啦嚇，即係1點鐘啦。喂，睇美金，而家開始嘛？係咪？係啊，係咯，而家開始嘛？美金再繼續升緊，係咪？咁我 check 下你嗰啲期貨，原來咧佢減息個機會咧係降低咗，你可以去爬波啦，當然啦。咁如果唔係咧就睇嗰個爬波就 WRP 啦，更加準係啦。如果唔係就睇嗰個 CME interest rate，double check 下你嘅心算啱唔啱啫。減息嘅機會大咗咁多，突然間喂咩事啊 ？What？ 由9%變咗22%，不過咧同上個禮拜同一個月前咧都仲係低咗，即係今日嚟講咧咁得意咧。今日嚟講係多咗減息機會嘅喎。OK， 咁我知啦，咁即係炒緊 OK， 非農數據係好，可能炒非農數據睇睇先啦。Investment ADP 落翻，即係小非農琴日出嘅，唔知啊，聽日公佈先知㗎。都係差，冇啊！一日好難講，我而家就解釋唔到。如果美金都再上升，美金唔可能被喐到嘛？你話算，咁即係市場都 forward 聽日個就數據咯，只可以咁啫。喂，咁啊，我哋唔肯定嘅，再睇埋 S&P 大陰燭嘅，咁即係市場驚啦，即係市場驚啦。咁呢種咧就避險啦。OK， 好嗱，頭先有幾個原因啊嘛。OK， 嗱 S&P 係邊個講啊？所以你日日咧，哇好多情況喎，日日都開會嘅，都唔使1年啦，3個月你都係都幾套嘢㗎咋，係啦。美金強咧，因為我一開始講美金強咧有兩種情況，一係咧就係好嘅，一係咧就唔係，OK， 一係就唔好嘅，一係就好。應該講呢個情況先。唔好嘅咧就係分經濟好，所以佢升；一係通脹勁，係咪？資金入嚟咁都 OK，inflation。係經濟好嘅咧，就一係咧炒數據係 data 係好嘅，咁咪好咯，係咪？等於好啦。如果炒加息，但係經濟唔好嘅，咁就翻唔好噶啦。OK 得唔得？喂，咁呢個 case 咧，美金升 ，S&P 跌，炒要減息，而經濟數據未出喎。喂，咁美金就用嚟避險咯，似係。我睇埋黃金先。黃金陰燭，咁即係冇去揾黃金避險啫，唔代表冇日 yen 啦，係咪 yen？This why USD 日 yen 今日嚟講咧係輕微走翻強，但係唔係好大改變啦。咁所以我覺得市場咧就輕微轉淡，你睇 S&P 淡啫，但係睇背後個控制嗰個 S&P 咧係一紮資金流啦。資金流就除咗美金係有少少避險挑，其他都正常。咁所以我覺得市場應該都係輕微偏淡，等聽日數據出現為主。呢個情況咧，你記住啊，90%情況咧，嗰日都 no action。如果你好忙係嘛，做經紀大家錢賺啦，係咪先？所以喺今日要開實力咧，我覺得你個 propose 咧係冇嘢做嘅，個 propose 冇嘢做。咁我打翻個虛作啦，我哋而家嘅虛作啦，呢個嘅。睇下先，我哋嗰個組合就咁樣啦。美股13.4啦。喂，好啦，咁有咗呢個共識咯。喂，跟住你得出個答案先。而家如果你有100蚊，你會想有幾多 percentage 喺美股度？覺得適合而家環境？你明我講咩啊？有咗頭先所有嘢，有頭先所有嘢啦嚇，資金流又成咁啦。喂，呢個啦，咁你覺得咧？你有100蚊美金，唔好理新倉啦、新錢啦，冇入貨，你覺得幾多一個人揸住幾多 percent 嘅曝光係最好咧？你明我講咩啊？嗱，我講我啦嚇，而家 S&P 落緊嚟，嗱我當我之前呢冇做，我今日有個數據，我有水晶控制翻之前啊，當你今日應該揸幾 percent？我覺得合理嘅就1半咯，係啦1半咯，因為你呢度有買到，有喺藍色線上面 follow， 揾個辦法 follow 講啦，藍色線至到破新高 follow 咗，咁你破新高而家落翻嚟，你咪得翻呢一注咯，呢度買1半，呢度買1注，呢度買2注，呢度落翻嚟失敗咗，呢一注套翻出嚟，咁你理論上咧合理啲啦，唔好記啦，合理啲應該1半，你有零嘅咪好彩咯，係咪你零倉？咁所以1半啦，嗱咁如果1半啦，如果嗰啲1半合適嘅，或者因為你分分鐘藍色線見到又上去咧，因為技術分析係喺第2半通道度嘛，佢真係可以中過落嚟，佢唔穿嘛。如果但有贏你都10到20號點樣插落去咧？點解做呢個因素咧？如果成個大環境冇好大改變咧，呢一個係資產嚟㗎嘛，係咪啊？而家咁資金流係怪怪地嘅，又未睇翻飛路，係咪啊？所以咧我應該唔變嘅。不過你理論上咧，你應該要咁樣諗啦，就話譬如咧我而家有，我應該覺得有1半曝光50%。喂，有咗啲答案啦，你就明要講咩啦？而家如果買同賣都唔同，如果你0%嘅，你今日策略就係 buy；如果你100%嘅，你今日策略咪 sell 咯。你明唔明啊？唔在乎你今日揸緊乜嘢，你係理論上、理智上咧，你覺得今日揸住咩嘅曝光係最適合而家環境，就一路咁 fine tune 嘅。所以有人係買，同一時間有人都可以賣嘅。雖然極端啲，你因為咧你賣係會賣，因為 S&P 陰燭啊。你所以咧應該咧係不變啦，唔轉啦，不變啦，或者 sell 啦。理論上咧就唔會 buy 嘅。點解咧？因為你唔會，我教你唔好陰燭買嘢啊嘛，係咪啊？但係你2點半個 suggestion 咧，你就 suggest 個正曝光係要幾多 percent，咁咪好簡單得多咯。你唔使逐隻股票諗，總之而家我要沽咁多 percent 股票落嚟，就去第二個會啦，係咪啊？你就會公平得多啊。就話呢隻仲坐緊艇喎，呢隻入咗到呢個琴日買喎，咁點算啊？唔使理咁多，你理翻市場一個正常嘅人喺咁嘅市場要 hold 住乜嘢結果，你就要達成嗰個結果咯。最多咪就係而家陰燭唔好買住啦，聽日先買得得，咁咪等藍色線先買咯。明白？呢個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會啦。好，咁啊跟住所以我哋有策略嘅。
我哋咧，我自己啦，我做嘅個策略咧就係你都，如果你係翻工就一定學識啦，唔係嘅話都好有幫助嘅。就係咧，我以前跟一啲雜誌嘅 job 啦，咁佢就分7注啊、6注啊，搞到好頭暈，而且成本咧好唔確認，感覺咧就係佢個股價越跌你就越溝。我都講過啦，唯一0去5去10咧，即係個編號咧就係0咧就係我設計咗俾佢嘅金額或者百分比冇倉，10咧就係設計咗金額百分比滿倉。OK 嗱，5咧就一半，咁我就可以同你溝通啦，因為我哋嗰時未做基金咧，有唔知200個 account，有人50萬，有47萬，有570萬，咁有1000萬，有2個投資嘛。OK， 咁你唔可以話個個攞個銀碼出嚟嘛，係咪？咁我而家用到而家習慣就係同你可以溝通啦。無論你5萬倉定5億嘅倉，你都0去5去10㗎啦，係嘛？0即係冇嘢，5即係一半，10即係 follow。OK，所以0去5就 half load，5去10就 follow，10去翻5咧就減一半，5去翻0就 empty， 就係咁啦。咁你呢個10咧個倉都唔同。喺港股嚟講咧，今日成個大環境經濟咧，我就 set 咗去買20，佔我倉20%。喂，美股佔30、35啦，或者係數字。商品 ETF 外匯咧就25咁樣啦。你設計咗咧呢個 portfolio 先，係啦。美股咧我得10去5啦。咁即係意思咧就係你揸住20%，我哋而家揸住幾多？20幾應該係啦，26%。琴日嘅3點半咧佢就減晒啦，琴日。所以呢支金屬咧現在我哋賺咗啦，括弧賺咗啦，但唔係即係我用嚟賺嘅，即係早沽咗一支咁解啦。咁所以琴日做咗呢個10去5㗎啦，呢個動作。咁13.4唔一定 exactly 嘅，但係你揾盡量即係做啲決定，然後我哋就先決定你揾咩股票。所以我哋有2點半嘅預習係做俾大家睇嘅。其實我哋傾大圍嘅3點半嘅複習咧，就真係咧 mark 死咗佢，我打到行住條頸沽㗎啦。喂，好啦，明白。跟住咧我哋嗱呢個就係我哋第一個會啦。咁我哋就拍好啦。美股10去5啦，港股咧就等開市先算啦咁樣啦。好啦，我哋再睇埋黃金好似係嘛？黃金係再睇埋啦，黃金你又再加倉咁樣啦。好啦，3點鐘啦。咁你有幾個？譬如你想減啦，譬如琴日啦，你想減一半嘅持倉啦，咁你有幾個選擇啦？你可以減12.5% 嘅股票出嚟啦，你可以減12.5% 嘅期指出嚟 short sell 佢啦，係咪？對沖都同講咗嘛？你都可以咧落一半係股票，一半對沖啊嘛。總之無論乜嘢都好，你個曝光要減低到迎合到大嘅環境，咁大嘅環境係好政府你控制唔到嘅。OK，沽邊隻揾唔到嘅對沖殺落嚟，OK，咁就令到你成個倉嘅曝光減低，達至第一個會嘅嘢。咁係咪清晰好多啊？好到你呢隻要減喎，呢隻減啊，減到0啊，減到0咧，藍色線見咧上翻嚟又追翻過啦。係咪？所以你唔好俾微觀嘢控制你宏觀嘅思想。本身個市個系統係想咁，係咪？你減到0，如果你覺得系統好差，你晨早第一個會減到0啦。你唔會因為呢隻差咁啱黑仔10隻8隻差你減到0，係咪啊？咁如果10隻都好嘅，你都要做對沖，殺翻落 S&P 落去，因為 S&P 差嘛。如果 S&P 落去，你可以賺翻錢翻嚟。萬一咁好彩咧 ，S&P 落，你嗰8隻會升嘅，仲好啊！唔好預係咁啊。咁所以呢個咧你唔好理。第二個咧你就睇下有咩減持啦。譬如呢個咧就係嗰年2023年我哋嘅選股名單啦，有 Panda 啦、Dollarama 啦，好耐啦 ，UNH 啊、1308等等啦。OK，呢啲咧就係或者1308咧都應該喺我哋今年嘅倉都出現。我已經確實 announce 咗我哋 Phase 1個選股係啦。咁雖然冇咁少隻啦，即係我俾咗成差唔多50隻係啦。咁啊，你都可以問我哋 CS 攞翻個 US 嗰個 Phase 1嘅倉嘅，Phase 1嘅咋咁所以你可以問翻我。咁呢個就係個倉，咁我哋就要睇翻有冇逐隻睇翻技術分析上咧，有乜嘢股票都可以10去5。咁你慢慢儲翻，原來呢幾隻減完咧都減到7啦，咁剩翻5係對沖咯。譬如669可以減嘅，883有個通道可以減嘅。跟住唔係靚仔股票可以加嘅，不過少啲出現啦，個市差你就通常唔好加嘢啦。咁然後咧剩翻嘅就攞對沖對沖，明唔明我講咩啊？喂，呢個咧係 exactly 咧，我哋2點半3點開嘅會做嘅策略。所以話有時咧就係咁嘅，2點半至3點半個鐘，我點做得似啲股票分析啊？所以你食完飯翻嚟有個半鐘嘅，你1點鐘可以偷步做少股票啦。但係你個 decision 一定要逼敗咧，整喺個美股港股曝光先，然後先處理邊隻股票繼續用股票沽佢落嚟。但係沽佢落嚟就一定啦，係靠期指嚟沽嘅，明白？喂，所以譬如琴日咁啦，我哋沽落嚟，結果呢度 high 啦，嗱，結果我哋咧呢度減咗幾多 percent？6%，喂，咁即係琴日係20% 度啦，咁6%我都可以減多啲，即係一半啊嘛嚇。但係因為咧我哋滿倉都未滿。所以即係意思我哋70%滿啊，我減一半只需要減20%，所以6% OK 啦。但係假設啦，我哋一直都揾唔到股票股，呢6%咧就變咗 hedge 出現㗎，對沖就出現㗎，明白？所以咧呢個咧係咪話哇好似使唔使用到對沖啊？嗱，一個 position 我明嘅，減股票我明嘅，對沖我又未學唔好識喎，咁你咪照樣唔識，但係一定時都識嘅，因為有咗對沖，你可以預防到就係你啲股票好靚仔，但係 S&P 跌落去，喂，萬一真係你股票靚仔升 ，S&P 真係跌嘅，你唔賺兩邊做咩啊？而家對沖咧其實萬一 S&P 跌㗎嘛，啲股票跟你鎖實咗 ，OK fine，啲股票唔跟逆市升嘅，賺兩邊，你都唔賺兩邊啊？係咪啊？識唔識咧唔關事㗎，個市場冇人 give a beep 嘅，個市場嘅市場，你做你幾忙咧係冇人 care 嘅。你只要咧盡早學晒所有工具，你咧就越多 option 去做，明白我講咩啊 ？OK，咁跟住有咩 Dollarama 黃金咪美金一樣咯，咁你喺3點半 proposal，咁令佢唔啱嘅。咁黃金同 pattern 咧應該一早我就話要沽翻2/3啦。咁啊睇翻黃金沽咗咧成一半，咁睇翻而家都啱嘅，即係我都會俾一個位佢決定嘅。我話 pattern 咧就太高風啦，沽3/2，咁得1%啦，1%佢跌到0啊，我都係輸1%啫嘛，係咪啊？喂，咁同樣佢升到1萬我都唔係關事，咁你要平衡咯，不過高比平衡好重要啊，係咪？咁黃金我就落咗，我俾我 set 你睇，我落咗 order 要沽翻3/2，可能冇再 check 佢收得佢度傾啦。咁你睇翻佢啱喎，因為而家黃金好似又升翻少少嘛，今日跌翻啦。其實黃金要 short 我就 lock 咗對沖先。我就 lock 咗對沖，我依家咧刪咗呢個0.5嘅 long 先，因為我落遲啲先啦。因為我刪咗我就得翻 short，跟住美金我得翻 long 嚇，咁你又再上咯。其實好簡單嘅，係不斷按住個市場俾啲信息，去不斷搬龍門。基本面就唔搬嘅，個龍門已經好少搬嘅。技術面係邊個搬得快邊個贏。喂，而家跌喎，係嘛？升下大陸你就睇翻啦，升下嗱，你可以用翻支持殺手緊 meeting two 先用啊。黃金咁樣喎，0.5喎，黃金之星喎，咁我唔 short 你，我最多唔買你啫。如果我做嘢一定 short 你唔會 long 噶，係嘛？好，咁我就 propose OK 師傅或者其實佢都係上嚟。雖然啊，小寶賴咗我3年師傅啊，叫新嘅同事有師傅，冇所謂嘅名啫，係啦。咁師傅我覺得咧黃金我 propose 3點半啦，我 propose 黃金咧係再進一步沽佢，咁我咧由5.9沽到0都得㗎，你 propose 嘛，係嘛？因為5.1半，不過正常咧黃金我哋冇買到10%，咁2.5咯，係咪？咁你就睇下我哋批唔批咯。只不過你唔同咧就係我哋咁多人去批，你就一個人適應咁多角色，自己又要做要批嘛，一嘅流程一樣，係咪啊？喂，你真係㗎，而家嚟㗎，黃金升你點？你知咁足咁你，我好肯定你係 cut 曬所有有槓桿嘅 long 㗎，你仲係千幾蚊揸黃金，黃金你唔好後悔咯，你越升黃金升10%，你沽20%，分5注沽曬佢，喂。
今次係頂嘅，你減少咗；今次唔係頂，你再沽，係咪？如果黃金嘅槓桿一定走晒窿嘅咁，零點升到再俾啲逃生龍走，你唔走，除非今日上翻嚟啫，係嘛？咁當然啦，我都有少危險就係聽日非農數據未知，分分鐘一 fit 鬼上啦都得。但係我 FCFD 我一定走咗 long 先，靜靜間 short option 理解 ，OK？ 明唔明啊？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想講，你可以參考嘅，意思唔好用 ETF 做對沖啦，用期指或者 CFD 啦，所以冇問題嘅。你如果或者你開 IB 號 link 咧，其實我應該 show 埋呢度，你開 IB 號 link 咧，其實你都可以 full 我哋嘅。咁好似咧，我哋有幾百蚊港幣，跟住你會有唔知8折定9折嘅discount commission， 好似係。咁如果你未開啦 ，Happy 一個開晒啦，你去德興啲節目度MTV 節目度行條經去撳啦，係啦。我 win win，我唔記得咗係咪好似有啲嘢，我唔肯定啊，唔肯定啊 ，CFD 我肯定。IB 好 ，IB 可以做期指 ，CFD 做 CFD 咯，係咪？總之你要有呢個工具，練咗未啊？嗱，冇 SFD，嗱而家我覺得藍色線值得搏佢，一轉勢又再買個又賺啦，係咪？喂大佬，嗰次上嚟你咪白撞，你有選股㗎嘛？啲選股令你咪 target 有賺 ，Ford 有 Ford 埋 ，Intel 有賺到開行 ，Google 沽咗已經賺止賺啦，係咪？有賺㗎 ，S&P 原地踏步你有賺錢嘅。藍色線再上嚟，你唔係買 S&P 㗎嘛？你都係經過選股買股票嘛？咁咪0去5咯，5去10咯，係咪啊？但係萬一藍色線一下穿嘅 ，GG 㗎啦，你被學對沖你大鑊啦。嗱，因為你沽晒所有貨，如果你睇唔清楚，我最緊要就唔好咁多，再衝先啊！譬如仲有個美議息會議，仲有咩睇埋先？再衝先，你鎖定倉，慢慢再揾機會咧沽翻啲貨。咁你避咗個升我都唔想要啊，我寧願唔想跌啫。對沖好有用，唔好跌穿藍色線時候咧，就哎呀上面學對沖啊，對沖點解要整 workshop？ 我可以整 workshop 啊，你講多次我唔知啊，明嘛？所以嗱，睇翻咪第9堂啊，個對沖做翻啲技術劃線工具咧，唔係金堂嘅。金堂我講有晒呢啲嘅時候咧，你點樣組織個結論出嚟？咁再短線倉啦，短線倉咧，我哋就喺跌市嘅時候咧，我哋會 propose 而家咧我哋暫停股票啦，但係咧將啲 focus 甚至多啲錢咧掉落 CFD 嘅倉度，因為咧得個少喐，因為股票唔開飯啦，咁我都要開飯嘅，咁啲錢咪要更加騰空咗，我咪抌落去短炒到咯。因為點解？你唔好當你係一個人，你當機器先。如果港股美股唔 work，商品唔 work，CFD 係正 EV 嘅，喂呢3個錢套嘅，我就套短炒㗎啦，冇辦法我避咗邊啊？唔通用咗啊？係咪？咁只不過喂 CFD 好攰喎，我吹多咗喎，係咪啊？冇啊，一日升多個角色啊嘛，而家就係啲錢冇地方擺，唔通你擺現金咩？喺把 CFD 度，因為你每一格嘅倉都係正期望值嘅回報，你係唔應該任何時間都唔應該揸住 cash 嘅，盡量，OK？咁我就短炒嘅倉就多啲啊，OK？短炒倉唔係短炒股票啊，短炒 CFD 啊。咁當然短炒 CFD 我哋成堂第10堂講咗㗎啦，喺度參考翻。不過如果你覺得新有少少咩海歸教，就同大家分享下，係咩情況？咁其實咧。你可以當你其中一個成員去訓練自己，佢嗰陣時就分咗13個人，每人俾咁多錢佢。咁咧其實咧佢總結果就可以吹呢啲啦，咖啡啊、純朗啊，你都可以吹啲㗎，係嘛？即係你可能你唔好咁深入啦，揀瑞士法郎，即係加幣 S&P 500指數，即係唔好搞可可咖啡咁細咁誇張，美國國債都得㗎，槓桿嚟夠玩咯，係嘛？跟住咧逢親跌嘅時候咧，你就扣自己錢；逢親升嘅時候咧就加個錢，可能一個有三個組合，咁你就咁樣去做一個測試自己咧邊種投資作最適合自己。你咁樣做1年唔好2年1年嘅話，你冇得唔認識自己。所以短炒嚟講咧係 almost for everyone 係啦，只不過你係我隻短炒咧就係貨長線，我隻短炒可以揸住天然氣揸3個月，係嘛？艾文啊、路飛嗰啲日日清嘅，咁所以就有種適合嚟㗎，你做唔做啊？因為其他嘅 engine 唔開，我就要 make sure 我要做多啲嘢，我都要 make sure 我有錢有回報㗎嘛，係咪？咁呢個你可以做少少參考，就係你自己都係海歸成一種咯，係啦，可以做參考咯。OK 嗱，咁我想講嘅策略就係咁多啦，咁我都開咗現實例子啦。咁啊而家 meeting two，咁我再睇翻嗱，我睇翻啲股票啦，實質咁做啊。而家美股時間啦，咁我開美股啦，當而家就係收市啦，雖然唔係啊，當啊，咁我哋做咗啦。好啦，我而家要減咯，減咗啦，我當而家再減咯。咁我有持倉嘅就有翻300沽晒啦，300好有張支持啦。所以大家明嘛？所以大家當我神仙咁，你咪話賺咩乜乜，我都唔知係嘛？有蝕㗎，科唔係蝕啦，300蝕㗎係嘛？而家 Booking.com 未走大蝕緊㗎係嘛？但係賺多個蝕，贏多個輸，咁就正 EV 㗎啦係嘛？如果100%贏，大佬我匿埋咗啦 ，Ford check 下先。Ford 嗱沽唔到咯 ，Ford 咧已經跌出個通道，又未到下一條唔喐。同埋一個規矩咧就係你呢個咧，而家呢個 Ford 咧係衰衰地一樣衰，但係呢種衰衰地咧你已經減持咗啊嘛。所以我有個規矩就係咧，唔好同一個賣出信號沽2次，係冇意思啊。咁喂 Maxwell 你點解第一日唔沽晒有10個零咧？係咪？所以如果你沽咗，決定第二個信號要跌穿，可能呢條線啦，我唔知啲僆仔點做啦，可能呢條線，可能藍色線，咁你等佢再跌穿，你先可以出入第二個 action 咯。你明我講咩啊？因為成幾支升你沽2次嘅，冇意思㗎，係咪？咁 Ford 應該 no action。Intel 係啊，係問問你但 no action，OK？Pool 會停啊 ？Pool 冇事啦，係啦，應該 no action 啦。跟住Steel Dynamics 呢隻陪咗好耐咯，哇好靚仔啦，哇 Sir 4幾支升又去啦，唔係金堂交啦，之前交啦，4幾支升等確認嘛，聽音都沽你，今日 no action 係咪？咁我哋就唔可以因為聽日沽你，我今日同你打，唔通今日兩點同你打呢個減我打字減股票咁，同學仔都知唔 make sense，所以你係監察我哋做嘅嘢係教咗你嘅，我哋唔會喺呢個組入邊咧去做啲我冇教你嘅，所以佢哋有自己策略都唔喺度 show 嘅，佢叻嘅咪自己整個組出嚟咯，係咪啊？target 哇 target 就邊緣啦，佢係穿頭破腳喎，所以咧阿波琴減咗，咁叻仔嚇，琴日陽燭總減咩事啊？唔係叻仔好彩嘅啫，陽燭總減嘅。我唔知我問翻佢啦，但係如果琴日冇減，因為琴日減咗，所以今日減。但係如果你有咧，可以考慮呢隻係唯一咁睇咁耐一隻，唯一隻有因為都轉勢嘛，係咪？其他嘅沽咗，一就仲升緊，得佢升到最頂就轉勢，佢 target 升到咁做咧都係目標，到咗目標價找晒數，嘅穿頭破腳。嗱，你唔沽咧，所以點解有咗你哋望住監察我哋咧？點解每一個月我仲有2次復盤咧？就係你都會擠指示我哋啊嘛。有咗呢個動力咧，大家唔敢唔係話賺唔賺錢，唔敢做錯 decision。意思就係啦，到咗目標，佢叫你收手係正確 decision，收咗手陽燭上嚟最快咯，冇辦法㗎，係嘛？但係收咗手，你唔收手，你要預個股價跌，你就後悔你冇做呢件事，即係你要決定咧有咩當下做得啱，將個結果分開。OK，咁呢個我哋常喺個會咧會互相檢討。你要信落到今日我哋仲嗌緊交，因為啲人啲嗌緊交一定會啊，呢隻係穿頭破腳喎，呢轉唔係喎，跟住會拗啲咁嘢啦。喂，呢個浪係5浪喎，呢個裂口喎，跟住拗啲嘢啦。係拗喺咁嘅情況下，我都覺得唔應該沽啊呢啲嘢。咁點解咧？係嘛？咁當然啦，就 final stage 就係我咯嚇。咁所以咧要 final stage 咗之後，結果我錯，班員工亦都接受咧係好難揾嘅，好難揾，傾過10年㗎啦。我 booking 啦，咁你唔會同自己嗌交嘛？理論上，但係你要做啱 decision，更加要做啱 decision。booking 死梗啦，穿到琴日隨口所以放過去，呢個-5 3點同+5 1.7% 啫 ，booking.com 走啦，走埋㗎，我覺得我轉頭 send 個信息俾佢。
呢隻應該係最需要走嗰隻止蝕，係咯。隨口陰足咯，係咪？而家你未收市上翻嚟，未收市。所以點解我哋3點半復完盤，有時3點9先做咧，或者冇做到咧？喂，大佬佢哋做咩10分鐘咬翻上嚟，係嘛？咁就要 cancel 啦，你都冇咁密室嘛。以前咧我哋多盤咧就3點開始落盤嘅，由3點個價去到3點9同我哋嘅策略就要 randomly 去邊個先邊個後 randomly 好快，你得一個倉咧好唔慢㗎啦。OK， 咁你達成咁結果啦。咁黃金咯，黃金先講咗啦，多啦買出嚟係咪？我做埋嗰份啦，不過我都要等佢交我唔講答案俾你。哇！大洋中啊，你大佬裝聲都係咁識，你咪判避險係咪？我睇加拿大指數升先。嗱，加拿大指數跌緊，裝埋升緊，你諗下咩事啦？啲人係講經濟驚經濟，唔係話匯價驚經濟問題。啲人輸去咧啲低消費紅一嘅股票係有咁嘅現象嘅，但係你唔好誤會隻紅一都買得，要由頭選股。選股咧紅一股入邊咧有90%都買得嘅，同牛三股一樣啫嘛，有90%都買得㗎，會跑輸㗎。OK， 咁所以你係時候要重新諗下個 execution 啦。呢一個牛三轉紅一嘅真係唔知係3月定9月定係2029年先嚟，唔知。但係你隻腳就只會越踩越深，越嚟越大機會。咁又何必因為嗰一日破頂你又話錯呢啲嘢係咪？係時候諗一諗啦。搞到最尾我冇嘢講俾你聽，你唔 join 咩 program 嘅，你冇 join 嘅，你都要諗呢個問題。你有 join 我會 update 你係啦，你唔 join 其實我會去直接問你。但係呢個問無論點你都要諗呢個問題。究竟你成個資產配置點啊？唔係講好急喎，要賺錢喎，而家股票真係唔係啩？因為我買住 Nvidia 可能升咧唔到，總之你撇除晒結果同埋你嘅情感係啦。咁啊，跟住我哋唱大家加幣、歐羅、黃金、Platinum 啦，Platinum 得翻好少啫。Platinum 咧我就覺得剩翻1% 都 OK 嘅，亦都開行咁樣嚇，即係你將成績表靚仔啲啦。黃金就揸多咯，我覺得。咁啲錢擺邊啊？我就有機會咧嗱，如果係咁啦 ，TLT 啦，即係呢啲國債啦，係咪？我仲蝕緊啦，我都唔怕走話俾你聽，我蝕緊係嘛？咁你咁揸實有升㗎啦，就係咁長線咯。我都講你買國債係買到對沖，如果佢升啊，你冚唪唥樓上都跌緊㗎啦。就買到對沖嘅咋 ，OK？ 所以如果你覺得真係有咁嘅轉勢，黃金已經做晒佢，因為你去到5000蚊，點用黃金做對沖啊？係咪？咁你就覺得喂，不如我做第一批開始用國債做對沖啦，長國債喎。意思就係咧，長國債買佢升咧，係代表資產跌。你睇淡美國經濟嘅，睇淡美國經濟唔係減息部分啦，因為20年啊嘛，25年20年啊嘛，係冇得再25年就係好長嘅 ，OK？ 所以你覺得嗱，譬如我覺得 total 要買7%，你分零去咩啊？3.5，咁你今日買3點咯，係嘛？咁如果你揸住70嘅，咁你咪減兩個唔同策略，係因為你達成個結果嘛，因為今日3點係最適合，咁啊望一望20年國債啦，係咯，仲係浮沉，我覺得。嗱，睇翻疫情嘅時候啦，點會睇咧？唔好俾我睇，咁10年期啦嘛。Covid 時候啦，喺之前跌緊同 S&P 一齊，見啦，10年期急跌，喂，呢度咧就會令到長債急升咯，係咪？跟住之前一啲熊市係08年啦，急跌，我就想等呢波出現咧，世界係唔喺度㗎，你啲錢係陰質錢嚟㗎啦已經，人哋輸咗錢你先會升嘅個價，明唔明啊？所以呢一波而家出現咩？未。咁啊，點解咁樣先咧？我真係唔知啦，佢唔知有咩方法 defer 咗減息步伐，經濟又真係好似未爆，但係我覺得會咯，始終。咁你覺得會升？譬如我，你一係唔好掂國債。你掂國債一攞嘅錯啫，你攞國債咧就博經濟差跌，事實論。你 short 國債咧就覺得經濟會升，咁你咪 short 國債冇問題㗎，你嘅選擇啫嘛，係嘛？可以選擇攞，可以 short，可以唔買，係嘛？你選擇咩？但係你問我仲有咩平嘅？就國債嗰啲事實嚟嘛。幾時做嘅我唔知，坐幾耐我唔知，係啦。做到對沖，如果做到對沖嘅話，幾時又唔變得咁重要咯？啱唔啱啊？跟住頭先做咩啊？如果美金咧再強烈反彈嘅話，又可以買外匯啦。咁呢個未發生嘅，因為美金都中低啦，佢彈到上去，即係經濟越嚟越差嘅話，美金合理價可能97、95加270咁內。咁你越彈越多去 short 嚟啊，咁我唔一定 short 美金可以 long 外匯。呢第二啦，第三就係石油。嗱，呢個係唔係上堂啊？即係實例嚟嘅拉嘛，而家係嘛？我又忍唔到同大家講實例嘛。石油彈緊64，少少平咯。嗱，點解咧？因為石油咧，佢咁多年都唔立成平均成本，即係落嚟咪咁講，起碼全世界都賺到錢嘅咧，即係石油要70幾年以上嘅，74、76、78咁啦。但係呢個係個 range，但60幾咧又好抵咧，我覺得唔係抵地咯。但係相對咁嘅資金可能攞嚟石油，因為佢冇得避啊嘛，你又唔想還錢，你就會去紅一股、TLT、黃金、石油咁咯。咁黃金會唔會落去5000蚊啊？我真係好唔想還錢，又真係好唔想買牛三股。咁所以就買黃金啦。咁短期又高到5000差多，唔知㗎。係咪啊？但係你問我有咩買嘅？有咩低窪啲錢流落去嗰度嘅？就呢幾樣。石油唔係好低窪少少啦。去到54我都同舊學生講，我都唔算係平，可以開始進入買空間。我會分3注啊。咁啊，但係可能我30幾、40幾蚊。嗱，咁有咩情況下最後我會犯規嘅？我有試過嘅，即係咧令佢5去10，10去15啊。就咧因為12隻就係比我原先定咗佢嘅 maximum cap 再多50%。喂，令佢5去10，10去15。呢一個咧唔好立亂用啲黃牌啊。去到15啲黃牌就係咧，你好肯定，你用一生嘅話，用一生啊，一定咧係會升翻上嚟。嗱，所以一定唔係股票啦。任何更穩陣嘅咧，你都唔會去15啦。我曾經試過溝就咧跌落去買一注，咁啊嗱，通常咁啦，一注喺個位咪0.5、618啦，618，跟住咧落去死啦，我夠鐘添，要睇嘢。跟住呢度買咗注，或者呢度升咧買第二注就咁啦。但係如果第三注再跌我都買嘅話咧，只係幾次嘅。第一，石油負油價嘅時候，去到我諗唔係負嗰日啦，去到我諗5蚊度啦，係我溝大注。第二試嗰次綁係2020嗰次咧，買到8輸我就頂唔住，坐晒艇啦，8輸我呢一注大嘅，我影晒咗買一注，買咗300萬港幣啦，好似。跟住咧就買來金即通同買咗成1000萬港幣嘅黃啦。跟住呢注咧我唔會答，呢注我呢注咧去到25蚊我沽晒。咁啊，哇好蠢咯！而家追去到最高啊，我冇沽晒，我10蚊，因為呢隻特賺啊嘛，我沽咗呢個賺多啊，5蚊到20蚊喎。呢注8算去9算咧，去翻正常化咧，我又沽咗個 extra 嘅50%，喂，3分1咁啦。仲有乜鬼咧 ？Bitcoin 啱啱嗰次咧，去到18000蚊，我就買咗3注。但係呢注咧我好靜嘅，因為追到16000我好驚啊，點知16000見底。但係呢個我問好，我唔肯定 Bitcoin 會變零，即係嗰陣時唔會。但係琴日我哋又一程車講 Bitcoin 要拯救世界時間過咗，我拍咗條片啦。做咩咧？TLT option 咧可能會到10，不過我都沽翻落嚟㗎。但係我覺得兩睇嘅，如果我而家唔係我 follow 7啦。如果你升我揸住10%，到而家我唔覺得好難嘅，因為我唔係10%我聽，喂呢3%我越認同㗎嘛，係咪？但係 who knows？如果突然間唔係特朗普選中，通脹冇翻法，喂而家插咗嚟 TLT 升咗啦，咁你又會冇賣，即係你覺得咁樣講。
5000蚊又話要買黃金，1,800蚊你唔買 ，TOT 而家跌緊你又唔買，升嘅時候你又冇買啦，冇嘅喎，你成世咁追逐嘅咯，即係我唔係鬧，但我都係咁樣，我當你咁樣咧，我要話一話先咯。如果你咁，即係機會就喺度，你分清楚你想點樣先嚇，係咪？呢樣要，如果輸人要贏又話冇賺買到，係咪啊？跌咗時候又未學對沖呢樣嗰樣咁樣，冇咁多 BS 啊！所有嘢一次睇多一次，未開平台嘅開咗佢，未識嘅練習盡用佢，係任何市場有突發改變，係任何要 upgrade 嘅工具，我解鎖版第一個會出現，一定日出現，係如果你 join 唔到，譬如你真唔掂啊，唔夠錢啦，冇時間喺度，咁你就睇到 video 先，永遠喺度，我試下揾你，係呢啲咧你把握曬佢更加，我唔花你時間，或者你冇時間我都冇再花時間，係但係僅有嘅啲嘅試下揾你啊，呢個 video 堂喺度你做緊睇，有同學啱啱倫敦啦，佢喺香港飛過倫敦，因為佢話我去香港時我去泰國，佢 join 咗1年佢冇 match 咗啦，佢 join 咗1年都冇睇，所以點解啲嘢有限期咧？我俾10年你都唔會睇㗎 ，video 喺度長擺，你睇咗你更加唔將啲出嚟，你睇咗佢啦，快啲，對沖唔識唔好再講啦，嬲㗎，喂，今日先，咁啊快答問題，我要睇嗰個 project。Martin，你成日都喺度㗎，你成日都做咩？你成日都留言㗎。嗱，冇 all in TLT 啊，我費事又重複咧，1、2年都個複製啦。減持唔好 sell 曬，減持黃金慢慢升，慢慢減，你又不能夠有啲人冇，你明唔明啊？所以 pattern 我都唔想冇，你冇咧，你冇係自己做咗個氹，因為我哋人咧90%嘅感情，你冇咧就好容易倒追嘅，你唔可以冇啲咁多咯，係啦。咩叫死亡螺旋？我冇教你呢樣嘢，係咪即係跌咯？係呢個 Bitcoin 數啦，解鎖版講咗啦，你有冇睇埋㗎 ？A、B 嚟喂 A、B、C 咦4、5、6咁樣咁遠，係總之呢個0.5啦，然後一插落嚟，減一插落嚟，仲啱咯。你呢個睇0.5見頂，呢度已經知大鑊啦。儲埋一先，又再繼續大鑊啦，儲埋繼續 short，咁你而家我儲埋繼續 short 咯。Bitcoin 成為最大贏家，比黃金仲勁。即係有時咧，你短炒有個好處，你未必要日日都搏佢噶嘛，我都唔係啦。但係日線圖睇下 FOMC 望下，咁好處就係咧，你自製長糧，你自製份糧俾自己，係唔係完全未到收入？但係出邊唔開飯，你都食飯噶嘛，係嘛？你個 Bitcoin 跌，我又可以好似黃金咁升，你唔使預到黃金8年都要升，你先賺錢嘅，係咪？啲機會可以創造嘅，黃金跌都可以 sell 佢噶嘛，係咪？啲倉可以保持咧一路上升嘅趨勢咯，5萬變20萬啦2個月。但係我問題我一擺得多錢就輸啦，你心理強得我唔得咯，我擺多啲錢，擺之後成個倉等佢得啦，但係搞唔掂啊個心情。我唔肯定股票去收息，我星期會講，但係我唔肯定成個倉擺股收息咧係最好選擇，因為個市跌咧佢都可能會面臨洗版咯。check 下你啊，細寶仔941，頭先我哋做咗啦，690做咗功課，其實有好多會抄你㗎，黃金白咩 pattern 我都唔買嘅，係你哋話我先抄，咩 Nintendo 都話埋㗎你哋啲日本股票啊，咁即多一定多㗎啦，識唔識考你我唔知，但係一定唔會少咯，即係同我俾功課都夠啦，我都抄嚟用啦，係咪？我冇好處，我嘅好處啦。好啦，我哋今日咁多，嗱記住咧，我哋已經下星期4咧就上埋最後一堂啦，咁所以咧真心嚟講有啲咩嘢。上一堂啦 ，OK？ 如果唔想翻堂重複嘅，上完之後咧，再由頭 video version 寫一次版。有咩 program 咧？唔緊要啦，你睇喺度全司法版個市場有咩改變啊？我都需要對沖工具啊，我彈出嚟教大家知一啲點對沖啦。但係你唔好完全當我係講次去用先，你自己要即係 break 㗎，OK？再一次個市一定充滿機會，喺 as of right now 係煩啲，係資產配置嗰啲乜都要識啲。但係今呢個週期咧，你賺唔到錢都賺翻經驗。呢一次一過咗咧，你乜都識㗎啦。下次最簡單，我要股票啫嘛，係咪啊？牛熊二或者牛一，我知就吹計。好，咁啊就咁多，係咪投資意見啊？咁多先。咁我睇完有咩福啊？有咩影相俾大家睇啦 ，OK？喺咩 Discord 入 Discord 見大家啦，咁你就唔使做嘢啦，你喺嗰個 email 收到我哋嘅 invitation，你跟住我哋發 email，咁你就會入到 Discord，就唔係做 B 工嚟㗎啦，就唔係做 B 工嚟㗎。喂，咁啊，下次再見大家啦，拜拜。